今日咧，我哋又嚟到西九龍高鐵站咧，因為我哋咧一家大細咧就準備去順德玩3日2夜。2024年同 Mr. 蕭嚟咗順德，呢度真係太多好嘢食，令人念念不忘啊！所以決定今年要帶埋屋企人試下順德嘅美食。今次我哋一行10人，行程輕鬆之餘都非常精彩㗎。一個地區就可以感受到嶺南唔同嘅文化，嘗盡順德不同嘅美食。呢度仲有得行街 shopping， 仲可以帶啲小朋友嚟呢度放晒佢哋啲電啊！你仲可以喺呢度享受一間咁靚嘅酒店。而家就同我哋一齊展開呢個3日2夜順德親子之旅。如果你同我哋一樣都中意周圍去旅行，記住要讚好、留言同免費訂閱我嘅頻道，仲要撳埋個鐘仔，同我哋一齊出發啦！首先講下點樣由香港去順德先。順德位於香港嘅西北邊，如果港車北上或者坐跨境巴士經深中通道，大概要2個至2個半鐘頭。如果由香港出發，直達嘅最近高鐵站呢，就係廣州南站，車程大概1個鐘頭，但係去到呢，要再轉車先可以去到順德㗎。坐跨境巴士嘅話，喺港九新界都有好多唔同嘅上車點，可以去到順德唔同嘅區域。由於我哋出發日係復活節嘅第1日，預計好多人會港車北上，怕深中通道塞車，所以我哋決定坐高鐵。要注意，高鐵票係於出發日前15日先開始發售嘅，而發售嘅時間係視乎唔同出發嘅車站。由香港西九龍站出發就上晝8點鐘開售，如果由廣州南站出發就上晝10點鐘開售。呢啲日子就真係要 set 定個鬧鐘搶飛啦。我哋當日成功搶完飛，再撳翻入去睇，只係10分鐘咋，大部分嘅飛都已經售罄，或者得翻貴飛咋。一切準備就緒，我哋就出發啦。我仲擔心當日過關時間會好長，所以預早咗個半鐘已經到達高鐵站啦。今次真係要讚一讚入境處，成個過關程序都好暢順，大概用咗15至20分鐘到已經完成啦。能夠約埋一家大細一齊去旅行真係好難得㗎，所以今次真係好開心啊！而孔老師同孔太呢，今次提早幾日已經到達，我哋陣間就會 join 埋一齊噶啦。今程車大概1個鐘頭嘅車程就會到達廣州南站噶啦。嚟到廣州南站，其實我哋可以搭地鐵去到我哋今次嘅目的地歡樂海岸嘅。首先搭地鐵嘅7號線去到北滘公園站，再轉乘3號線就會去到順德歡樂海岸站噶啦。成個過程大概1個鐘頭左右。但係我哋扶老攜幼呢，打車就會比較方便。咁我哋就喺東門出，其實邊個出口都得嘅。再跟住指示牌去到網約車上車點，不過都要行一段路噶，記憶上都行咗7-8分鐘。車程大概30分鐘到，但係因為要行高速公路呢，車費會貴少少，大概60至80蚊人民幣左右，就會嚟到我哋會1連住2晚嘅酒店嶺南花園酒店啦。酒店非常新，2024年先開幕，係中國嶺南酒店集團旗下嘅5星酒店。酒店大堂就位於17樓。孔老師同孔太已經喺度等緊我哋啦。揀呢間酒店除咗因為夠新之外呢，佢個位置就喺我哋今次遊覽食買玩嘅景點歡樂海岸入邊，方便之餘啊，景觀亦都一流啊。不過個人就覺得呢間酒店嘅硬件同服務只係屬於4星啫，但係個價格上面都反映咗嘅。又係時候睇我哋間房啦。咁呢間房咧係專享雙床房嚟嘅，有50平方米大，係可以180度咧望住個摩天輪景噶。房間提供嘅係2米闊嘅 king size 大床，床褥同枕頭承托力都足夠。床頭兩邊都有燈掣同插電插頭，但係只有 USB-A 插頭就冇 USB-C 插頭啦。不過酒店都好細心，提供咗呢個插電轉插頭。另外窗邊有個茶几嘅位置啦，上邊擺咗2個好可愛嘅舞獅公仔。而家參觀埋個洗手間先，哇！
睇下，無論咧去廁所啦，定係浸浴咧，都可以望住個摩天輪景噶。望住呢個 view 浸浴真係超正噶，尤其是係夜晚啊！打算浸浴嘅朋友咧，建議問前台咧攞一次性嘅免費浴缸套，咁浸都浸得安心啲啦。跟住呢邊咧就係洗手盆嘅位置，不過洗手盆咧今次都係單面盤嚟嘅。除咗提供番梘同埋朗口盅之外呢，打開呢個2層嘅寶盒已經有齊浴帽、沖涼刷、浴鹽、護理套裝、牙膏、牙刷、梳同埋鬚刨噶啦，仲有提供一個仿 Dyson 嘅風筒，不過風力咧都唔差得過 Dyson 噶。廁所同淋浴間係乾濕分離嘅，淋浴間有齊手持花灑頭同雨淋式花灑頭。呢個房型提供嘅係 L'Occitane 嘅沐浴系列。喺度去廁所同樣可以望住個摩天輪景。馬桶有智能洗 pat pat 功能，點用呢？就睇下呢個說明啦。你睇 Mr. Seal 去得幾爽就知正啦。Mini bar 位置有提供飲用水、咖啡機、水煲，當然有提供免費嘅茶包同咖啡膠囊啦。書櫃入邊嘅朱古力同埋飲品咧都係免費，不過就唔會 refill 噶啦。而櫃桶入邊咧亦都有提供唔同用途嘅杯啦，同埋餐具嘅。打開個衣櫃入邊有浴袍、夾萬，仲有拖鞋。而打開夾萬下邊呢個櫃桶，亦都有啲擦鞋嘅工具。入住房間咧係會包運動城或者遊樂場嘅入場券，仲有免費 welcome drink 添。當然酒店嘅價錢就視乎出發嘅日子同埋房型啦。喺我用開嘅網上旅遊平台睇到咧，最經濟嘅房型如果唔加早餐咧，其實唔使500蚊港紙咧都有交易。由於今次我哋入住嘅時候係復活節啦，加上我想拍攝效果靚啲，咁就 book 咗間貴啲嘅靚景房。而我住嘅房型咧就1150蚊港紙1晚。呢間酒店本身就冇娛樂設施，但係入住酒店派發嘅運動城券呢，就可以運用酒店樓下運動城嘅健身同埋游泳設施。健身中心嘅環境咧其實都好大嘅，而且設備咧都幾齊全。心肺功能嘅訓練、唔同肌肉組群嘅訓練，連拳擊訓練嘅設備都有齊，仲有專訓練女士體態嘅儀器。呢度亦有一個室內嘅籃球場，當然亦有室內泳池啦。不過呢個真係練水用，就唔係休閒度假噶啦。佢哋6樓咧有個好靚嘅露天泳池嘅，不過我哋去到仲裝修緊，應該今年夏天就開噶啦。咁運動城入邊嘅更衣室咧都好新淨，設備咧亦都好齊全。如果運動城唔啱玩咧，可以好似我哋咁啊，去運動城隔籬呢個室內遊樂場都得嘅。咁大家想去運動城定係室內遊樂場呢？就預早同酒店前台溝通，因為只可以2擇其一嘅啫。咁呢度咧大人咧都啱玩嘅，因為咧佢都有一啲桌球、保齡球啊、遊戲機等等嘅設施。小朋友就一定最中意玩呢個波波池同跳彈床啦。呢度亦都有得夾公仔，15蚊人民幣已經有50個幣啊，一定有收穫啊！而呢度嘅開放時間由朝早10點開到夜晚10點嘅。我哋亦有訂埋酒店嘅早餐，等啲長輩起身咧可以食啲嘢先開始嘅行程，唔使周圍揾嘢食。不過早餐等我第2日嘅行程再介紹。今次3日2夜嘅行程，我哋主要留喺歡樂海岸嘅度假區，同埋行埋佢隔籬嘅順峰山公園。由我哋嘅酒店出發咧，行過去歡樂海岸咧都係5分鐘路程啫。順德歡樂海岸 Plus 2019年9月開幕，面積有成3.36平方公里，同香港嘅蒲台島差唔多大。而呢度最識力場嘅，當然就係呢個99米高嘅摩天輪順德眼啦。其實歡樂海岸唔止係一個遊樂場嚟㗎，園區入邊仲有商場、文化美食街區、濕地生態公園，最緊要係多間嘅順德老字號都混雜喺呢度啊！嚟到呢度嘅第一餐，我哋就立即試下連我佛山親戚都極力推介嘅呢間老字號順德漁村先。呢間70年嘅老字號啊，真係得過唔少獎項㗎。呢間餐廳樓高5層，裝修非常雅致。位於5樓，仲有一個好有嶺南特色嘅庭園，入邊有小艇、鯉魚池、活潑嘅雀仔，仲有長長嘅迴廊。
就嚟到呢間順德漁村度食呢個正宗嘅順德菜先。今次我哋一行13人啊，就嗌咗呢個10人套餐，再加少少餸。首先上嘅就係呢個風生水起，試下啲順德魚生先。本身套餐應該係有明爐燒鵝嘅，可惜我哋太晏佢賣晒，就換咗呢隻豉油雞俾我哋。但係隻雞真係超級滑啊！嚟到順德一定要食羅氏蝦嘅，但係我掛住影嘢就冇食到啊。不過佢哋食過嘅個個都話好好食啊。跟住有呢個元寶炸奶拼咕嚕肉，佢啲咕嚕肉除咗調味好之外，炸得好鬆化，我未喺香港食過呢個口感啊。你睇呢個小朋友食得幾滋味。但我覺得全餐最正係呢個香茅糖焗海鮮啊！打開個蓋已經好香。味道調得好好之餘，個海鮮煮得啱啱好，超級彈牙。套餐仲有呢個雞松蓉燉鷓鴣湯，你睇幾足料。另外仲有蜆肉生菜包、蔥油炆綠蓉菇、鹽水菜心、漁村煎三拼，仲有我想試好耐嘅豬油撈飯啊！咁另外呢，我仲點咗蝦餃。圈圈指定要食嘅呢個山楂鵝肝，仲有貪得意要嚟打卡嘅楊枝甘露，好味，好味，好味啊！好食啊，好好食，好味啊，好味啊！你有冇食過？要分開兩半，一人一半。一人一半，好食好食。係幾靚？靚啊！咪順德啊最後埋單1539個2人民幣，唔算好平。個人覺得食物質素同體驗就更加緊要。我同屋企人就非常滿意呢度啲食物，佢哋個個都覺得好好味。環境我就覺得好靚啦，服務同衛生都合理嘅，性價比以呢個質素嚟講，我覺得算高，所以我都非常推介呢間餐廳。食完飯我哋就周圍行下。首先行下商場先，呢個商場有4層樓咁高，都集合咗唔少嘅商店㗎。而啲商店呢都加入咗順德嘅特色同嶺南嘅文化。地庫嗰層呢就依昂百貨公司，呢一層仲有孔老師最愛嘅手撕麵包賣。上到最高嗰層，會有一個小朋友一定好中意嘅冰雪王國，票價就大概預70至80蚊人民幣，玩90分鐘。呢度亦都有電影院。行完商場，我哋就過去隔籬呢個順德美食博物館參觀一下先。順德喺2014年被聯合國教科文評為世界美食之都。作為粵菜嘅發源地之一，中國廚師之鄉，順德人對烹調技術嘅講究，再加上好山好水，造就咗天然上好嘅食材，先可以令到我哋而家品嘗到咁多嘅美食。就係因為咁，先至可以吸引到我咁短時間又再嚟順德多一次。呢個咖喱落去，耶咩？行完美食博物館又肚餓啦，我哋就行到隔籬呢條曲水灣風情街區揾嘢食先。呢條街好有特色，有多棟仿嶺南古建築，棟棟啊都係人氣食肆嚟噶。包括喺順德超出名嘅呢間豬肉婆，不過而家咧就落場時間。不過今晚食個餐都好正嘅，而家咧都係食少少輕食留肚先。呢度咁啱就有間仁信雙皮奶，唔使食咁飽，又可以試到順德嘅名物，仲可以氹下自己個胃。嚟到順德嘅，梗係要食雙皮奶啦。隔離台已經急不特待，已經食緊啦。我哋咁啱個個都試唔同嘅味道，你睇大人同小朋友啊，都食得好開心啊！食完可以教埋佢哋隔籬嘅展示區睇下，除咗有手信賣，仲可以睇下佢哋當年賣雙皮奶嘅面貌啊！除咗雙皮奶，園區入邊呢仲有好多特色小食，例如牛雜。呢
呢度啲牛雜都 OK， 幾好食㗎。食完當然要飲埋我最中意嘅霸王茶姬啦。位於成個度假區嘅中軸有一個狀元牌坊，順德自古就崇文重教，曾經出過文武狀元4位，進士762位，舉人更加有2397位啊！穿過咗牌坊就會嚟到呢度最受歡迎嘅歡樂時光主題公園，呢度入場係免費嘅，如果想玩機動遊戲呢，就可以按住自己需要購買唔同嘅套票。呢度連肯德基爺爺都咁有嶺南特色嘅，呢度啲機動遊戲啊都幾刺激㗎。佢哋嘅王牌有呢個雷神之錘，仲有呢個叢林飛車，不過亦有唔少親子嘅遊戲，好似呢個碰碰車，仲有樹屋攀爬。想追女仔，不妨嚟到摩天輪樓下呢個廣場，幾個 cam 影中你啊，就要錫個女仔一啖噶啦。喺度玩下，影下相，又嚟到夜晚啦。我哋晚餐就揀咗呢一間大良冇米粥。有睇我上年佛山嗰條片呢，都知道我喺嶺南天地食過一次噶啦，真係食過翻尋味啊！知道呢度有間分店，再帶屋企人嚟食過。而今次呢間分店呢，裝修更加高貴典雅，仲有個大魚缸可以睇到佢哋新鮮嘅食材。我哋今次都多人啊，13個人啊，所以我哋預早打電話嚟 book 咗個包廂，佢冇最低消費嘅，不過就唔可以點套餐啦。咁齊人開餐之前，梗係要打邊爐就落定自己中意嘅配料先啦。蒸熬高湯，再用高湯和香米蒸熬成粥，形成了油米，不建議只取米精華。職員介紹完個粥底咧，叫我哋先試一口原味，真係好香好滑，仲有淡淡嘅甜味滲出嚟。首先嚟到嘅有呢個白貝，全程都會有職員幫我哋烹調嘅。煮好嘅食材，佢哋會放喺玻璃兜上邊，咁我哋呢就可以自己攞嚟食噶啦。用粥底煮嘅白貝真係好鮮甜啊！跟住落嚟係必點嘅呢個150日原生散養走地雞啊！雞肉真係滑溜到不得了，肉質有彈性，真係雞有雞味啊！跟住就到呢啲扎扎跳嘅沙蝦，咁新鮮嘅蝦碌落啲粥底，你話好唔好味？你睇下啲細路食到幾滋味就知啦。嚟到魚米之鄉嘅順德，梗係要試下佢哋啲鯇魚啦。咁新鮮嘅鯇魚碌落啲粥底度，真係好鮮甜，肉質彈牙有咬口，好好味啊！而切咗出嚟嘅鯇魚骨呢，我哋加咗29蚊人民幣做煎焗，真係好香口啊！另外，我哋都點咗超大隻嘅生蠔，真係好飽滿，好 juicy 啊！另外，我哋都點咗個牛展，都好適合粥底打邊爐啊，因為真係好滑啊！不過呢個精品肥牛粒呢，就真係唔好適合打邊爐啦。又韌又鞋，中間仲要唔熟添。另外，我哋亦都點咗呢個手打墨魚滑，正常都幾香墨魚味，幾彈牙嘅。呢籠係 Mr. 蕭指定要點嘅大碌油條，唔係淨係 Mr. 蕭中意食，你睇下啲小朋友都好中意啊！最後食埋啲菜，再加一啲撈味菜，即係切碎咗嘅生菜，落啲粥度滾一滾，就可以不起享用埋個粥底噶啦！哇，真係好鮮甜啊！上年買咗盒歡姐倫教糕，太難食，我今次特登點多次，我要試下真正嘅倫教糕係咩味嘅。你睇幾軟熟幾彈，仲有好香嘅米味，呢啲先係真正嘅倫教糕啊！呢一餐呢，最後食咗1600蚊人民幣左右，其實食材同香港街市差唔多價錢。好彩呢餐有人萬歲。好，今日咧多謝我哋爺爺孔老師請食飯。呢間餐廳我哋一再 encore， 因為我哋對佢嘅食物、環境、衛生、服務咧都非常滿意，唯一係貴咗少少咯。其實如果唔係好似我哋咁要包廂呢，嗌套餐呢就會抵食啲嘅。我都仍然好中意呢一間餐廳，推薦俾大家。
食完飯唔使咁快返酒店住，不妨出嚟行下街，因為真係好靚嘅，尤其是係摩天輪呢個位啊。不過可惜落雨啊，咪就可以睇埋佢嘅夜光 show。咁我哋呢，再買咗杯手搖呢，就返酒店啦。瞓咗一個好舒服嘅覺，我哋就嚟到酒店嘅餐廳食早餐。如果訂房嗰陣時冇訂埋早餐呢，即場價就88蚊一位。餐廳嘅賣點就係呢個180度嘅摩天輪景，而食物嘅選擇同味道就普普通通啦。基本上嘅麵包烘焙、蛋糕、蛋料理、中式嘅熱食、粥品、自選麵檔、蒸點心都有齊嘅。西式方面嘅沙律、乳酪、穀物早餐、生果等等咧都有齊。飲品可以揀一啲凍飲、果汁、熱牛奶、熱豆漿同埋即磨咖啡。食完個早餐，開展我哋第2日嘅行程啦。我哋今日嘅行程會去順峰山公園，由酒店出發，可以喺順德歡樂海岸站搭2個站地鐵去到區榮北路站，再步行10分鐘咧就會去到順峰山公園嘅北門噶啦。但我哋今日帶住長輩咧，就舒舒服服打車啦。車程大約10分鐘，車費都係10至12蚊人民幣左右，就會嚟到順峰山公園嘅北門噶啦。我哋嘅行程就由呢度開始，因為最標誌性嘅大牌坊同埋主要景點咧都位於北門附近噶。順峰山公園始建於1999年，2004年國慶正式對外開放，總面積有成5532畝，同香港嘅蒲台島差唔多大噶。頭先講過，成個公園最標誌性就係呢個位於北門嘅牌坊，高38米，闊88米，厚3米，有中華第一牌坊嘅美譽，亦係亞洲第一大牌坊。公園入邊亦有2座古蹟，太平塔同埋神步塔，都係建於明代萬曆年間，係當時嘅順德縣令魏尚豐為咗振興民風、提倡文化運動，捐出自己嘅蓮蓬興建嘅。入去順峰山公園之前，梗係要同呢個亞洲第一大牌坊打個卡先啦。其實順峰山公園真係好大噶，我哋今日帶住長輩就唔會行晒噶啦，只係重點行喺北門附近嘅景點。穿過咗大牌坊，再向右邊行，就會嚟到呢個粵劇大觀園噶啦。粵劇又稱大戲，自明朝嘉靖年間喺嶺南地區廣泛流行，係嶺南地區重要嘅文化之一。喺2009年更加獲得聯合國教科文列入人類非物質文化遺產名錄。呢度有10個獨立嘅建築，講述咗粵劇古今嘅變化，展示咗服飾道具、經典名劇、順德名伶等等。嚟到呢度，曾經做過粵劇嘅孔老師同孔太，年輕時嘅回憶都翻晒嚟啊！做粵劇嗰啲啊，拜呢個華光祖師爺噶，犀利噶，年年都拜噶。粵劇咧就要送俾落鄉嘅，咁啊用啲船咧，插嗰啲文書或者起雙雲啊嗰啲龍磚，冇嗰啲冇台冇嘢嘅，用竹棚嚟搭嘅啫。搭個台，咁啊冇電燈咧，用氣燈嘅啫。除咗掀起佢哋嘅回憶，孔老師同孔太仲寄養要露翻2手啊！一個雲手，拉山搭架，揀，好嘢。嚟到呢度，長輩開心之餘呢，仲認識到好多粵劇嘅文化。呢度咁靚啊，好多人喺呢度啊影婚紗相噶。我哋當然都要打下卡啦。離開咗粵劇大觀園，我哋就沿住個湖，向住牌坊嘅左邊慢慢散步。行咗一陣好熱啊，嚟呢度呢，食碗佢哋嘅龜苓膏先。公園入邊都有好多呢啲小食店，行得攰不妨入一間坐下食下嘢休息下。我哋繼續向前行，就會嚟到另一個景點丁子園。
呢度係一個好靚嘅嶺南風格庭園，亭台樓閣、青雲山水，極具詩意。喺呢度仲可以睇到明朝嘅古塔神寶塔，即係而家叫嘅青雲塔。嚟到呢度，除咗打卡之外，不妨去埋改建至前身係茶樓嘅丁子樓嘅咖啡店，坐低飲杯咖啡啊！想望住個湖景嘆咖啡咧，可以坐喺室外。呢度啲蛋糕同埋烘焙啊，都好吸引噶。我哋就點咗幾杯特色飲品，牛角包同埋巴斯克芝士蛋糕。椰子水，熱椰子水。我呢杯最大杯，我呢個係糖都係咖啡嚟嘅。咖啡。有好多靚嘅牛角包。好飲。行完丁子園，長輩們都攰啦，咁我哋就返酒店休息啦。休息咗2個鐘頭，我哋就由酒店打車20分鐘到去到我哋今晚食晚飯嘅地方——全家宴正宗順德私房菜。揀呢間餐廳，因為佢喺大眾點評有4.5分唔錯嘅成績，而且見到環境唔錯，仲有我想帶屋企人食嘅桑拿雞。因為我哋人多啊，所以我一早就喺大眾點評預訂咗一間包間。但係當我哋開始點餐呢，就真係非常之勞氣啦。我哋想點桑拿雞同桑拿魚，但係職員不停咁同我哋講包間唔用到套餐，又話喺包間點嘅桑拿雞同喺大廳點嘅唔同啊，又話而家先點桑拿雞呢，又要等好耐等等啦。但係因為我哋堅持話嚟呢度就係想食桑拿雞啊，咁佢哋都冇辦法。佢哋上咗菜，我哋終於明點解啲職員咁怕我哋嗌桑拿雞。一嚟佢攞上嚟個湯煲好重啊，二嚟呢，佢要 serve 我哋呢，幫我哋蒸。三嚟張台好大，佢污得好辛苦先幫我哋整到。而大廳點嗰啲桑拿雞呢，已經 set 好一籠籠呢，就唔使啲職員呢去服侍啲客人。咁餐廳嘅 setting 應該要自己作出一啲改善喎。咁呢個桑拿雞呢，大概蒸3分鐘就 OK 噶啦。佢哋用嘅呢係佢哋自家養殖嘅走地雞項，價錢都唔平㗎，228蚊一隻。咁由於係走地雞咧，肉質會比較煙韌有彈性嘅，雞味比較濃，小朋友就食得好滋味啦。不過每個人嘅喜歡程度都未必一樣。但係呢啲走地雞咧就係略為暗點少啦。我又覺得幾好味啊！味道就好。食完個桑拿雞，試埋佢哋嘅桑拿魚，我哋就點咗鯇魚，因為大件夾抵食啊。頭先見到職員整得咁辛苦咧，Mr. Siu 決定今次都係自己操刀。鯇魚咧都係蒸3分鐘。哇！呢個桑拿魚真係超滑啊！魚好新鮮，冇泥味，真心好味。而條魚嘅魚骨呢，我哋就揀咗椒鹽嘅做法。呢個魚骨香脆可口，大人同小朋友啊都食得好滋味。食完桑拿雞同魚，當然要飲埋呢啲雞魚精華落晒落去嘅呢個湯啦。呢個養生湯底都係38蚊，超抵飲啊！相信呢個湯唔使我講咧，都知道好飲啦。你睇下你個小朋友飲唔停口啊！另外，我哋仲點咗佢哋極力推介嘅自家製飄香豆腐。呢個豆腐真係好香好滑，豆味濃郁，大人同小朋友都好中意啊！呢嚿黃薑豆腐好好味。呢個豆腐係好靚。而另一道職員推介嘅招牌菜台山五味鵝，又係另一驚喜之作啊！你試下呢隻鵝啊，原來咧都好嫩嘅。初時睇咧，以為佢話係咁樣老咗會好老，原來唔係嘅，都幾嫩滑嘅。其他嘅農家菜包括呢個蝦辣炆節瓜，原來蝦辣啊係即係呢啲蟹仔啊，同埋職員話係佢哋自家種植嘅油麥菜，仲有椒鹽九肚魚。樣樣味道都好好，最後嚟埋呢個台山黃鱔飯，等呢個真係等咗好耐，而且呢，佢哋撈好晒先至上台，個飯粒粒分明，有飯焦，味道都唔錯嘅。食埋呢個免費嘅生果盤就完成咗呢一餐啦。今餐1059蚊，由孔太贊助。呢間餐廳呢，我覺得其實係好食抵食嘅，環境衛生就正正常常啦。不過服務呢，真係要扣啲分啦，可能員工真係好少要服侍客人呢整呢個桑拿菜式。如果唔係包間，我相信個體驗會好啲嘅。返到
到酒店，小朋友佛山嘅表哥咧嚟到揾佢，咁就帶咗啲小朋友去酒店樓下嘅遊樂場夾下公仔啦，都幾抵玩噶，15蚊人民幣有50個遊戲幣，玩咗15蚊啫，圈圈就夾咗2隻公仔啦。嚟到第3日咧，我哋食完早餐，長輩就喺房間休息下，我哋又帶啲細路咧去琴日夾公仔嘅呢個力可運動城度玩下。其實呢個遊樂場咧，除咗夾公仔咧，都仲有好多嘢玩噶。最重要係我哋係花園酒店嘅住客係包咗入場嘅，小朋友就等係玩下波波池、水滑梯同彈床啦，帶翻條入場手環就可以排隊入場啦。咁為安全起見咧，小朋友係一定要着防線襪嘅。咁如果唔記得帶，現場買都係17蚊一對嘅啫。呢個遊樂場咧，啲小朋友真係玩得好開心，簡直係可以咧消磨個幾2個鐘咧，佢哋都唔捨得走啊！放電啊，簡直係！哇，咁多啊！嗨，咁搞笑嘅！嚟到順德之旅最後一餐，就試下大家都想試好耐嘅呢間豬肉鋪。通常同佛山、順德嘅親戚朋友講起要嚟食豬肉鋪呢，佢哋第一句就一定會話：哇，呢間好貴㗎喎！今日我哋咪就係嚟試下佢點解咁貴咯。雖然呢度出名貴啊，但門口仍然排滿人，當中亦都不乏佢哋本地人啊。呢度真係好大，樓高2層，而且裝修仲好有特色，好似去咗民初時候嘅大排檔。咁我哋今日都算好彩啦，等咗半個鐘頭就有位啦。如果要點一啲特色菜，例如海鮮咁呢，就要嚟到魚檔前邊呢揾職員落單。其實咁都幾好，可以睇下啲海鮮新唔新鮮先 order。但係睇到啲價錢，果然同香港街市嘅價錢差唔多喎。哇，新鮮嘅禾蟲我都係第一次見咋。今日我哋老細 order 咗一定要食蟹。首先上嘅呢，就係呢度嘅招牌菜銀杏豬肚湯。見到呢盤滿滿嘅湯渣就知有幾足料啦。雖然煲湯200幾蚊，但係都可以滗到好多碗噶。你睇奶白色嘅湯真係超濃郁，好香胡椒味，飲完仲會黏住個口，好好味啊！連啲湯渣都好受歡迎，食到一嚿都冇剩啊！好開心食到順德嘅燒鵝，佢哋燒鵝嘅味道咧調教得好好，肉質鮮嫩有彈性，肥瘦適中。真係只有返內地先食到新鮮嘅鵝肉㗎咋，不過呢，略嫌個皮就唔夠脆。呢碟螺絲蝦一上台，哇聲四起，因為佢哋嘅螺絲蝦真係好大隻啊！蝦真係好新鮮，咬落口感實淨彈牙，食得出蝦嘅鮮甜味，再加上調味好好，真係食到連隻手指都損埋啊！另一碟再令大家哇聲四起嘅呢，就係我哋今日嘅老闆指定要點嘅膏蟹蒸豬肉餅。蟹真係超多膏、超鮮甜，肉質實淨，蟹汁滲晒入去下層嘅肉餅，實在太美味啦！另外我哋都點咗好多其他嘅點心，大家都覺得呢間餐廳嘅食物味道好好，食得好開心，食到停唔到口。但係有對比之下呢，第一日食嘅順德漁村呢就更加好食。如果時間唔足夠，只可以揀一間食呢，我哋都會揀翻順德漁村。我哋今餐13個人食咗2105蚊，多謝 Mr. 燒媽 Winnie 先。呢間餐廳收得你呢個價錢呢，食材同味道呢都真係好好嘅。咁環境呢都好有特色，乾淨企理，服務都好細心。咁價錢方面喺順德嚟講，梗係相當之貴啦，但係講緊都係同香港差唔多價錢啫。嚟得旅行最緊要大家食得開心同埋好味啫。食完飯周圍行下就入咗呢間香雲紗店參觀下。咁香雲紗呢係佛山南番順地區特別嘅技術處理紗綢嘅製品。一件香雲紗嘅衫啊，原來都幾千蚊噶。男士就冇興趣睇衫，就去咗對面呢間李喜記呢睇下有啲乜嘢當地嘅小食可以買翻去做手信。身為老港嘅孔老師呢，就最中意食大良崩沙噶啦，即係整到蝴蝶形嘅南乳餅。
最後返酒店飲埋佢杯免費咖啡，咁就完成咗我哋今次嘅旅程啦。回程我哋一樣係打返車去到廣州南站，坐返我最中意嘅高鐵返香港啦。最後多謝大家收睇我嘅影片，想知道多啲旅行嘅行程同飲食資訊，記住要讚好、留言同免費訂閱我嘅頻道啦。